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收睇賽馬小子嘅頻道啦。咁都好耐冇見大家，因為之前比較忙少少啦，咁就都啲片咧都不間斷地出咧，咁就有啲斷斷續續咁樣啦。咁但係由今次開始咧，咁就每次嘅賽事咧都會出翻心水片嘅，都會定期出翻咁樣嘅嚇，去俾大家做翻一個參考咁樣啦。咁就都係嗰句啦，希望咧就可以盡快中翻啦，因為目前今年目前開季到而家嘅心水片咧，好多都係未中到啦。咁但係有好多都係已經係有上翻名嘅，譬如一開始出嘅全神貫注又好啊，創科狂鷹等等咧，其實後尾都已經係上翻名，即係可能都係買早咗一場啊咁樣啦。咁就大家到時即係見到有心水嘅，咁咪即係自己去補翻住咁樣都可以嘅嚇。咁就事不宜遲咧，就翻嚟今次嘅賽事啦。咁嚟緊咧星期三跑馬地咧係會採用 C+3嘅跑道嚟作賽嘅。咁我嘅心水咧就係第三場嘅4班1200米嘅賽事嚟嘅。咁我今場嘅心水重心咧就係11號馬嘅建測精英。咁點解會揀呢隻建測精英咧？咁首先咧，因為我覺得今次佢呢個檔位好跑嘅嚇，即係一檔咧 C+3欄咧，佢係好好跑啦。咁加上咧，我最中意嘅地方咧就係佢黃之宏咧已經係騎咗兩次嘅嚇。咁一次咧就係089啦，咁啊沙田嘅1200咧排住12檔咧，其實都有啲追勢，輸2個零馬位嘅啫。咁上場咧黃之宏再騎呢場117賽事咧，其實都係唔好彩地啦，排咗個外檔啦，咁啊變相要一出閘就 drop 到最後嘅嚇。咁亦都咧係轉彎嘅時候咁啊，係咁以咁啊追到上嚟一個第5名啦，咁啊絕對係唔差嘅嚇。咁今場排住嘅一檔繼續用黃志宏咧，就孭117磅嘅話咧，今場嘅優勢係非常之大嘅。咁當然啦，賠率順可能唔會係話特別即係太冷啦，但係希望有翻個5倍左緊咧，都差唔多可以搏噶啦嚇。咁啊最緊要同埋佢026呢一場場次咧，梁家俊騎嘅呢一場咧水準係唔差嘅嚇，因為其實個段速咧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啦。咁快活英雄啊！咁啊，其實再贏完之後打再贏㗎啦嚇，咁佢跑住個第2名咧，輸2個馬位左近咧，咁其實係唔差嘅嚇，咁啊以初出嚟講，咁今次就係啦，咁啊步速方面咧，亦都係唔會話特別快啦，咁佢擺喺前邊咧，就應該係可以攞盡晒天時地利人和咧，去即係交代到咁樣嘅嚇。咁你話配腳方面，我自己會揀咩馬咧？我自己會首先咧會揀翻隻嘅9號嘅長隆區啦。咁點解會揀長隆區咧？因為我覺得今場咧佢係可以賺級數嘅，因為其實佢係有1400米嘅級數嚟嘅嚇。咁佢都係第一次咧去跑谷草1200嘅，之前全部都係轉戰沙田嘅啦嚇。咁今次咧就嗌到嗱騎咗6次都冇騎啦，就用咗杜遠恩啦。咁其實賽前咧個操練都非常之積極嘅，因為佢今次上咗從化之後咧，係拍咗1課、2課、3課啦、4課啦，加課大閘落嚟啦。而課大閘咧都係輕鬆鬆嘅嚇，咁啊贏咗嘅。咁亦都見到咧，埋門咧杜遠恩其實都有嚟摸一摸隻馬，咁所以見到其實戰意非常之明顯嘅啦。我覺得呢隻馬嚇，咁啊1400跑嚟跑去都係爭少少啦，4、5、6名啊，3、4、5名啊咁樣咧，咁啊不如咧就試下咧縮程嚟谷草1200咧去恰一啲弱啲嘅對手啦。咁所以今場排住個2檔嚇，用到杜遠恩，然之後呢隻馬4歲其實應該係仲有進步嘅空間嘅。咁我覺得今場都係非常之大機會，咁所以我自己咧都係會要埋呢一匹馬嘅。咁第三隻嘅配腳我自己會揀咩咧？咁我自己會揀翻12號馬嘅盛世威風啦。咁點解會揀呢隻盛世威風咧？咁因為盛世威風其實本身谷草1200咧，我覺得咧本身係追得真係唔差。譬如665咧655嘅呢一場場次咧，其實上季咧已經係證明咗咧，佢排後檔即係外檔咧，佢都係可以跑一段勁嘅上嚟。咁上一場咧120啦。佢雖然話跑咗第8名，好似輸4個馬位咁，但係其實咧佢全程咧又係12檔啦，drop 到最尾啦，然之後咧好求其嘅啫嚇，即係我覺得好求其。咁啊入到直路係咁要打幾邊呢隻馬已經係交出咗唔錯嘅反應嚟嘅嚇。咁本身呢一匹馬咧就係潘明輝嘅私家馬嚟啦，咁但係可惜咧今場係停賽啦，咁所以就益咗阿田泰安啦。咁今場益咗田泰安，咁埋門咧其實佢都有去操練方面啊都有去摸一課嘅嚇。咁啊但係佢手韁繩同潘明輝夾唔夾到？即係潘明輝同呢隻馬好夾啦，但係田泰安夾唔夾到咧？咁就到時先知啦。但係鬥志方面40分其實可以登5班啦，但係都係去騎多場4班。咁我相信咧賀賢咧心中都覺得呢匹馬4班應該係可以交代到嘅嚇。咁上場嘅步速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唔利追嘅，咁所以盛世威風今場排住領檔，再孭輕磅，即係再孭輕咗3磅117嘅話咧，我覺得今場咧係好大機會嘅。
可能你會話啦，喂，咁其實呢隻紅桃新星其實上場都係追得好好嘅喎，排住11檔都係追得好好嘅喎，跑第三。咁點解今場我自己會傾向於揀盛世威風多過紅桃新星咧？咁因為我覺得紅桃新星咧上場其實咧跑法上咧係跑啱晒嘅嚇。雖然你話好似佢跑住個外檔咁全程三碟啦，咁但係三碟咧其實佢係有遮擋嘅。咁同埋佢咧嗰個即係其實佢係走先，因為步速比較慢少少，其實佢走先啦。但係最後佢都係跑咗個冇乜威脅嘅第三名。我覺得佢呢隻馬其實嚟到呢個分數咧，我覺得暫時嚟講係跑晒。咁但係所以我覺得如果3、4重彩嘅話係一定要楞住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今場嘅話，你叫我去揀盛世威風同埋佢嘅話，佢個檔位其實都要排成7檔啦嚇，都要排7檔8檔，sorry 7檔啦係啦。咁跟住一隻盛世威風4檔嘅話，其實我覺得盛世威風相對上係可以好跑少少，因為盛世威風咧其實之前試集都試過跟前嘅嚇，咁但係紅桃新星嚟講咧，佢得一個跑法嘅啫嚇，擺前咧其實就效果冇咁好啊嚇，一定要留後。咁佢呢個7檔咧，如果跟喺前面，我驚佢3碟望空啦。咁但係如果留後嘅話，會唔會又追唔切咧？咁所以我覺得權衡之下，我覺得盛世威風嘅機會咧係會大少少嘅。咁至於其他人點睇咧？我相信今場可能都會係一隻大熱門嘅飛輪霸啦。咁我覺得呢隻馬咧4重彩可以拖住3344有機會。咁但係你話要頭3名，即係頭2名入 Q 咧，我覺得係難少少，因為其實上場10檔咧都跑到7、8、8嘅啦嚇，潘頓都冇特別跑錯啲乜嘢，咁但係都輸成2個馬位就冇威脅嘅第3名咧，我覺得今場又繼續排住個外檔啦，咁佢一定要cut埋嚟㗎啦，咁cut埋嚟嘅時候同隻光輝鎖完都係咁樣cut埋嚟嘅，咁呢兩隻馬應該係擺喺前面放啦，咁啊建測精英咧係守住博士位啦，咁所以我覺得佢前面用多咗，後邊會唔會捱到翻嚟？我覺得係一個未知之數嚟嘅嚇，咁所以我覺得呢一隻馬，我覺得3344或者445嘅機會比較大少少，但係要我自己一 Q 咧，我就唔覺得佢入 Q 嘅嚇。咁1號馬嘅光輝鎖完咧，我覺得今季隻馬暫時狀態未起，等一等啦。咁大回報又好，多多好馬基不好失，起碼呢啲馬我覺得暫時都係未得嘅嚇。咁跟住加州得力咧，咁艾杜拉都唔奇啦。咁啊上場其實艾杜拉都好積極啦，咁但係隻馬前速又唔夠嚇，咁啊排住個4檔理論上都可以做2碟啦，但係2碟又做唔到，前速又唔夠，咁跟住追咧個追勁又唔係話特別強啦。咁今場我覺得仲係要孭住131磅嘅話，我覺得有啲難度嘅嚇，雖然到報文，但係我覺得都有啲難度，但係4重彩可以拖住嘅。咁跟住本能呢隻馬啦，10號啦，我覺得呢一隻馬咧就上場賺咗個馬無足啦，咁就叫做開始有啲轉變啦，有啲嘢睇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場馬咧，暫時嚟講我自己未必會揀到，咁但係可能嚟緊再減多少少磅嘅話咧，我覺得係有啲機會嘅嚇，之後要留意住呢隻馬噶啦。咁所以總括而言咧，我今場嘅心水咧就係11號馬嘅建測精英啦，就會拖翻咧9號馬嘅長隆區啦，同埋12號馬嘅盛世威風嘅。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嘅分析嘅話咧，都希望幫手 share 啦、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開埋個鈴鈴啦。咁下次有新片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